今晚我將會將呢間住咗10幾年嘅將軍澳門屋大變身，變成一間日本街頭嘅羅神便利店。貼埋上去係咪即刻好似翻咗日本咁先？見到呢個有冇 feel 先？新嘅便利店 open。然後 surprise 好中意去日本嘅阿爸阿媽，等佢哋喺屋企感受到日本嘅興奮。將我哋嘅屋企整到好似日本便利店咁正。可樂餅我福光想食啊！唔使去福光啦 ，Chanson 便利店已經做到啦。我中意蛋麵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度係日本嚟，咁你哋要講阿里嘎多。係啊，歡迎嚟到我嘅在家羅神便利店。咁多位觀眾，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Hello 大家，我係 Smithy 啊！唔知大家咧而家開翻關之後咧，究竟翻咗幾多次日本咧？我上年11月咧就去咗沖繩玩啦。上個月我生日咧，我同隔離嗰個都去咗大阪玩翻轉嘅。而我每一次咧翻到去日本咧，無論去到邊個機場都好，我都會去最近機場嗰間便利店咧，先整個炸雞先嘅。以前冬天嘅時候咧，我仲會買個關東煮暖一暖自己個胃先嘅。不過咧去日本咧，真係永遠都唔會嫌多嘅。最好咧今日一翻到嚟香港，聽日即刻可以又飛翻去，係咪？不過唔緊要，日本我哋未去到啫。日本嘅風景我哋一樣都可以自製到嘅。既然我哋去日本咧，最深印象都係嗰間日本嘅羅神便利店嘅話咧，咁不如將呢個住咗喺度10幾年嘅將軍澳門屋搖身一變，成為一間喺日本街頭先會見到嘅羅神便利店。正啱爸媽翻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咧有如置身日本街頭一樣咁興奮。究竟今次呢個改造會係點咧？呢個屋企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好似羅神便利店咁樣咧？我自己都好期待啊！所以大改造而家開始。各位觀眾，今次我將同屋企人一齊住咗10幾年嘅將軍澳門屋搖身一變，改造成為一間日本世一嘅羅神便利店。但係點解？因為我同屋企人都太中意日本啦，就算係阿爸阿媽，佢哋都係上個月快閃完東京，下個月又話想再飛福岡。結果我哋一個二個翻到嚟屋企之後，就硬係個個都愁眉苦面咁樣。為咗令大家就算留喺屋企都有翻日本嗰種開心樣，我決定將屋企嚟一個大變身，改造成為日本羅神便利商店。但係第一步，我哋首先要改個好名，直接叫羅神固然係好啦，但係咁樣玩人哋個鋪頭名，我肯定俾班日本人覺得甩褲都似啦。咁唔叫羅神，應該叫咩？有啦，我哋屋企係姓陳噶嘛，所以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為你介紹一日限定 Chanson 便利店です。我哋會將喺日本羅神入邊所有見到嘅嘢咧，用盡一切嘅方法咧，抄考，希望咧可以喺6個鐘頭之內能夠完整還原。但要做到好似日本便利店咁靚，首先要有日本 standard 嘅設計喎。Chanson 做唔做到啊？其實今次咧由日本羅神便利店變咗做 Chanson 便利店咧，喺 design 上面咧都叫做係容易嘅。我只係喺 Google 嗰度上網 search 羅神便利店嘅 logo 啦 ，download 落嚟之後，再將個羅字改咗做個 Chan 字啦，然後我就再加埋一張咧喺日本羅神便利店出面一定會見到嘅嗰個 logo，咁個門面咧就已經有分咁上下噶啦。但係要將一間門屋變身成為日本嘅便利店，又談何容易呢？呢邊有飯台，嗰邊有電視櫃，後面仲有大張梳化，邊忽便利店啊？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廳嗰度啦，放一啲唔同嘅腳架喺度。陣間咧嗰啲 A1 紙咧就會黐滿晒成個牆，就喺中間咧整一條便利店嘅 banner， 咁成個 feel 咧應該就會出晒嚟㗎啦。我好似好緊張咁，但係好興奮嘅我覺得，同埋一路做咧，一路都會諗，唔知佢哋一翻到嚟嘅時候，我感覺係點咧？砌好個牆身之後，我就再喺上面貼一啲自己 Photoshop DIY 出嚟，印住 Chanson 便利店顏色嘅橫條，去營造羅神便利店嗰種感覺。好似好靚喎，真心。貼埋上去係咪即刻好似翻咗日本咁先？但係估唔到，擁有多次改裝經驗嘅我，今次終於出事啦。嗰邊好似靚啲嘅，佢好似係又好似爭啲咁咯，我而家感覺係唔係最好咯？但係點樣可以最好啊？其實咧，人哋嗰啲專業搞event嘅人咧 set up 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到木板做個底嘅。但係我哋呢啲低成本製作，就只能用啲畫紙黐貼咁，結果就溶爛。佢太薄嗰啲紙，咁就會令到成件事咧好似好流咁嘛。所以我哋咧就決定咧忍痛 cut 咗一邊牆。本身你記得頭先呢度都係一幅牆嚟噶嘛，我係淨係保留呢邊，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個少少補救嘅措施啦。咁大幅嘅電視櫃牆應該點樣將佢羅神化呢？有便利店嘅貨架，係人哋成間便利店咁大個貨架，換一個屋企仔咁梗係冇啦。但係 low cost cosplay 呢家嘢最緊要係成本夠低，再喺上面整色整水嘅啫，假咋係嘛？二手平台200蚊有啦。OK，係陣間等。PayMe 可唔 OK？可以啊。咁我已經喺二手網站咧買咗2個咧1.9米高咁樣嘅網架啦，咁而家開始砌啦。
咩話？你話就算俾我砌到個架，佢極其量只係個士多房，一啲都唔似羅神，所以我就使出咗得小學生 level 嘅剪紙技巧，將 Chanson 便利店嘅 logo 貼上貨架上面，然後再貼埋日本最興嘅圖案啊，咩半價感謝大酬賓啊嗰啲宣傳直服，係咪好有 feel 先？嗱，後面嘅貨架咧已經整得七七八八啦，即係似模似樣，就好似而家已經翻到東京咁樣。但係日本便利店嚟講，最緊要嘅就梗係嗰啲日本嘢食啦，嗰啲日本最正嘅零食啊、杯麵啊、嘢飲咁呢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嚟到日式嘅超市啦，買一啲喺日本便利店應該會有嘅嘢，而家就開始入貨啦。冇錯啦，我就係想揾呢啲啦，即係個樣咧已經有廣島兩個字咧，你一睇就知道係日本嘢啦，係咪？嗱，而家咧就係上貨嘅時間啦，亦都係搞間便利店最開心嘅時刻啦，係咪？咁一見到咁琳琅滿目、咁多日本名嘅杯麵咧，相信 Chanson 未翻嚟啦。見到呢個有冇 feel 先？我覺得有㗎。feel 係有嘅，都真係幾似日本嘅添。不過買咗咁多嘢食，預備定嚟緊3個月，餐餐都係日本杯麵同埋薯片把啦。set up 嘅過程都大致美成，我哋只差2樣嘢要做。嗱，喺日本嘅便利店咧，同香港最大分別咧，就係佢便利店入面咧係可以食嘢嘅。咁但係即係淨係食嘢，邊度夠 feel 咧？係咪？咁梗係要睇下啲靚景食，咁人先開心㗎嘛。所以咧，我亦都為佢哋準備咗呢個超長嘅富士山。咁陣間咧，佢哋一路食嘢嘅時候咧，就一路可以望住個富士山食啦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除咗台面，我哋做得生意嘅最緊要，梗係啲客入嚟鋪頭嗰個門面啦。嗱，我咧首先黐咗呢個 Chanson 便利店嘅 logo 先啦，之後咧我亦都黐一個咧新嘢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啲宣傳嘅招牌 Chanson 便利店新嘅便利店 Open。咩話？你話俾我整到裝飾靚，但日本便利店最正嘅係佢嗰啲熱食同埋即場暖粒粒嘅關東煮，我整唔整到？哼，何止整到，我仲要煲一個煲足6個鐘嘅關東煮添啊！為咗能夠最真實咁樣呈現喺我心目中嗰個日本便利店嘅風味咧，我今次係真係真材實料，係買晒關東煮要有嘅材料啊、湯料啊咁樣咧，去還原翻呢個味道嘅。關東煮咧最緊要啦，係要燉到嗰啲蘿蔔啊、牛筋啊嗰啲腍晒㗎嘛，所以今次咧我就決定用呢個 Thermos 6公升外葵型真空煲幫手啦。點解特登要用到 Thermos 嘅真空煲呢？因為今次要 set up 成間便利店咧，實在係非常之忙啊！如果要煮到關東煮個湯入味咧，係要起碼用5-6個鐘就咁煲個湯。我哋根本唔得閒喺廚房睇火，咁咪好危險。所以今次我哋就用上 Thermos 呢個真空煲，因為佢係唔使插任何電同埋煤氣㗎。咁你點用嘅呢？首先就拎個內鍋出嚟，喺入面咧就係煮個湯底啦。煮完個湯底就將所有嗰啲蘿蔔啊、牛筋啊抌落去，等到佢滾起咗，擺翻落去個真空煲嗰度。咁佢就會用佢嘅強力雙層真空隔熱咧，可以幫你一路咁去煲住個關東煮噶啦。咁而呢個 Thermos 嘅真空煲咧，佢係有6小時嘅效力，可以將鍋入面嘅食物咧去維持72度或者以上嘅。咁同埋咧，坊間有啲真空煲咧，佢個內鍋咧佢唔係平底嘅，係同嗰啲煤氣爐係唔夾嘅。但係呢個 Thermos 嘅真空煲就唔使啦，因為佢嘅內鍋咧係專係放明火同埋電磁爐而設嘅。我一下就可以拎落去，然之後冚咁樣咧擺落個真空煲度。近年咧，我都身邊有好多朋友移民啦，佢哋都係會買一個真空煲去嗰邊嘅，因為咧好多歐美國家咧煤氣費啊或者電費咧都係好貴，但係咧真空煲就可以大大咁樣彌補到呢個生活上嘅問題，所以好多時咧都係有佢嘅用處。為咗令今次呢個關東煮夠入味，其實我哋喺一開始咩都未搞嘅時候，首先就開始煮，結果我哋煲咗足6個鐘，呢個湯係嗰回事啦。經過咗一番嘅努力之後咧，呢一個收銀台咧都已經準備好啦，同埋呢個寫住咧Oden販賣中，Oden即係關東煮嘅意思啊。而呢一個 Thermos 嘅真空煲咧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嚟睇睇啦。哇，已經聞到嗰陣味，哇！嗰啲蘿蔔味係好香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魚糕倒落去啦。時間真係差唔多啦，呢個 Chanson 便利店裝飾做好，貨上好，連便利店熱食都準備好，即將可以開始營業㗎啦。陣間搭半咧，阿爸阿媽就會上嚟，而家得翻最後尾幾分鐘嘅啫。咁同大家講下陣間流程係點先。首先咧，佢哋一入到嚟啦，見到間屋變成咁咧，已經係有少少呆啦，係咪？佢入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會播放日本便利店嘅入場音樂啦。我就會行出嚟，然之後仲有一個 Chanson 店員嘅身份同佢講：歡迎光臨，多謝你嚟到 Chanson 嘅便利店。之後一路行入嚟咧，就會見到我哋嘅便利店格局㗎啦。呢個就係我哋 counter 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便利店咧最緊要嘅地方就係我哋便利店嘅貨架，就可以俾佢哋開餐去食啦，係咪？開餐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嚟到呢一個飲食嘅專用台啦。咁我哋咧仲有呢個非常之靚嘅富士山嘅靚景，等佢哋開餐嘅時候可以非常之開心咁食啦，係咪？但係呢個餐係未開完㗎，因為咧我已經為佢哋準備日本便利店先有嘅關東煮同埋可樂餅，睇下佢哋咧會唔會可以俾到個少少嘅 surprise 佢哋，等佢哋喺而家未去到日本，等下次 trip 嘅時候咧都可以幫佢哋望梅止渴一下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就緒就開始啦 ，Chanson 便利店開幕。
便利店嘅所有嘢已經完全準備就緒，就只差目標顧客陳爸爸同埋陳媽媽嘅出場。唔知當佢哋一出門口，見到呢間屋企變身成為日本嘅便利店，反應會係點呢？佢哋上嚟同我講喎，嚟㗎啦，隨時 ready 嚟㗎啦，好緊。哇哇哇，搞咩？ ，Hello， Hello，Hello 哇咩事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光臨。咦？點解喺阿爸阿媽之間仲多咗個細路女嘅？原來係我表哥個女卡妹啊！多咗個細路，會唔會打亂部署㗎？嗱，呢度咧係我哋日本嘅 Chanson 嘅便利店嚟嘅。嗱，因為知道大家都好掛住日本啦，係咪？所以今次咧我就將我哋嘅屋企都整到好似日本便利店咁正。OK， 耶！嗱，日本嘅嗰間咧叫做 Lawson 啦，咁但係我哋姓陳㗎嘛 ，OK， 所以我哋呢間叫做 Chanson 嘅便利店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嚟到便利店，咁梗係有啲好靚嘅嘢食啦，日本嘢食啦。呢個咧真係我哋勁有日本便利店 feel 嘅一個貨架啦。咁咧你哋可以隨意去選購嘅。OK， 有冇啲咩？琴妹你想要乜嘢？你攞一包啊！仲要邊個？我中意蛋麵。你中意上面啊？我抱你攞啊！嗱，你自己拎啊！你中意邊包你自己拎啊！係拎啦！哇，好靚喎！估唔到我哋 Chanson 便利店第一個顧客就係阿妹。好嘢！嗱，陣間我哋開俾你食好冇啊？嗱，但係呢度係日本嚟嘅喎，咁你哋要講阿里嘎多。咁你哋兩個有啲乜嘢心水先？你哋會揀咩先？我揀呢個。好嗱，富士嘅拉麵。好啦，到你啦。呢個啦，呢個乜嘢啊？哦係。係。啊，呢個都係。揀完嘢食就梗係要嚟坐擁富士山美景嘅 Eating Space 食啦。哇，好靚富士山。係啊，呢個就我想同大家介紹個位啊，望都望一個最靚嘅靚景啦。所以我哋就揀嚟日本最靚嘅富士山。哦。等大家都可以食住嘢，都可以欣賞住嘅。嗱，你哋咧就頭先喺個貨架嗰度咧揀咗你哋想要嘅零食啦，係咪？想唔想開嚟食啊？想。好嘅，好，我哋而家先開嚟食啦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係，哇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你俾啲我食得唔得？哇！啊呢個多，淨係啲日本現成零食已經咁開心，咁食埋我為你煮嘅關東煮同埋可樂餅，咪仲興奮？嗱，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嘅收銀嚟嘅，咁可能收銀隔離咧都有啲熱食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度咧其實即係關東煮販賣中嘅，係啦。我哋咧特登今日咧燜咗6-7個鐘都有啊嘅一個關東煮。球妹想唔想食先？想。嗱，計翻你錢㗎 OK？冇問題，我叫爸爸俾咁啊，你講啊。借爸爸俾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正啊，我食過喺日本。喺京都食。京都食過。喺京都食過，哇！你哋正啊呢個。好多正嘢喎。梗係啦。呢度咧仲有另外係可樂餅嘅。可樂餅我福光想食㗎。係咪啊？呢度 Chanson 便利店已經做到啦，唔使去福光啦 OK。就咁見到啲嘢食，佢哋係非常之雀躍㗎，唔知食落去又會唔會有日本嘅感覺咧？嗱，而家試咗先阿爸。落白先啊！好腍喎，真係好腍喎，係咪真㗎？都好腍，都好腍。撈啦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有冇味先？好有味。阿媽都試下個魚糕先，睇下覺得點先。好就好，關東煮嗰啲味咧。係啊，有啊有啊。加咩落去？哇！我今次真係用晒嗰啲昆布啊，嗰啲木魚粉啊，我真係熬咗湯㗎。好味啊，好味。好到卡妹咯喎。靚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阿姨仔夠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見到佢哋對呢啲嘢食都超級大讚，就知道今次呢個 Chanson 便利店算係整得幾唔錯。所以去到最後，我叫佢哋每人票選3格，成個 Chanson 便利店最喜愛嘅地方。首先，阿媽嘅第3位係乜嘢？富士山，好嘅。好似咧去咗富士山前面食嘢，哦享受啊！你咩？就係 yes， 真係。享受。阿爸第3位係乜嘢咧？第3位，熱食啦嚇，熱食，即係關東煮同埋嗰啲可樂餅。點解咧？佢真係煮到有關東煮嗰個口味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個味道幾好嘅。好到第2位，第2位你係咩咧？阿媽？第2位就可樂餅，係可樂餅。因為個頭會好中意食。係啊。好到阿爸啦，阿爸第2位邊個？呢個咯，富山啦，富山係。呢個都做得幾似㗎。好嗱，去到今次呢個 Chanson 便利店，你哋心目中 No.1 一番最 sugoi 嘅嘢係乜嘢先？就係呢個貨架。我都係貨架啊。係。咪即係有嗰種便利店嗰種 feel 啊。係。我哋一入嚟咧，你已經俾個貨架差唔多。係。有冇嗰種 feel 係一翻好似你喺日本嘅酒店落到樓下買啲嘢，翻上去補給？有啊有啊有啊。係咪啊？係咪有嗰種感覺？OK，喂，咁就開心啦。嗱，咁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日本，咁所以咧，希望今次呢個 Chanson 便利店咧就可以俾到少少 feel 大家，好唔好先？好。 OK，好。
臨尾咧，我哋咧就講一個阿呢家多個濟媽一齊先，好唔好？多謝我呢個店長啦，好唔好？我哋一齊講阿呢家多阿里嘎多，個濟媽。我在你們。係，3、2、1，阿里嘎多個濟媽。OK， 好嘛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日本再見啦，拜拜，日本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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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日本嘅耶！哇！嗱，今日咧呢個用6個鐘頭，由本身一個沉悶嘅住咗10幾年嘅將軍澳門屋，變身成為日本嘅 Chanson 便利店，已經完成啦，非常之圓滿嘅結束啦，好開心啊！嗱，我咧今日咧真係非常之膽戰心驚，因為咧啲嘢係超麻煩啦，跟住啲牆身啊又喺度裂晒啊咁樣，但係好彩今日咧有好多好幫手啦，包括我隔離嗰個啦，而且亦都仲有鏡頭後面攝影師 Thomas 啦，先至可以令到我哋今日呢一個 Chanson 便利店咧可以氹到我阿爸阿媽同埋我嘅表侄女 Veronica 鹹妹開心嘅。而今次呢個 Chanson 便利店咧，我自己最開心嘅地方咧，其實同阿爸阿媽一樣啦。後面呢個貨架啦，將由一個喺二手店買只係200蚊嘅架，整到非常之靚啦。同埋最緊要就係呢一個，我哋透過 Thermos 6公升便攜裝真空玻嚟整嘅呢個關東煮啦，係勁有日本嘅風味。咁你都可以嘅，非常之推介你用呢個 Thermos 嘅6公升便攜型真空煲㗎。最後咧，今次 Chanson 呢個便利店咧完美謝幕啦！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新嘅企劃嘅諗頭係想我幫大家實現嘅話咧，快啲留言話俾我聽啦！呢個時候咧，就算我呢個店長幾唔捨得咧，都要講拜拜，因為咧營業時間已經夠鐘啦。今次 Chanson 便利店咧都要閂門啦。下次我哋有新嘅便利店或者係新嘅唔同嘅鋪頭再開幕嘅時候，我哋再邀請大家一齊睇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The Smith Show.